云姐，云姐，呀有人给你打电话。啊，誰啊 Rita 幹嘛？哦，好的好的。喂 Rita 咩事啊？雲姐，我揾你條 team 啲人啊，唔聽電話嘅，我心今日直接打俾你咯。係啊，我哋成班人嚟咗 Sydney 啊，我而家就嚟開播啦，咩事啊？我想你啊，翻杭州之前嚟香港幫我播一場得唔得啊？去香港，我訂晒翻杭州嘅機票咯你張機票可以改嘅啫，喎，但係你有幾多庫存啊？有貨？我啱啱調到貨啊，所以咪即刻打俾你咯。你成日都話有貨，我次次都係上50單、50單、50單，好似牙膏咁，你係咪真係有貨㗎 Rita？真㗎，今次真係有貨啦！我一調到即刻打俾你啦，我已經將其他直播間嗰啲貨調埋過嚟俾你度添啦，你翻嚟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幾離譜啊！我喺呢度報啊，但問啊濕輕啊，問到嚟我個直播間啊，我播緊第二個品牌。得啦，我已經靜靜雞幫你鎖晒啲庫存㗎啦。係啦嘛，係咧，應承你。喂，唔講住啦，我要開播啦，拜拜，See you in Hong Kong。拜拜，香港見啊！